做咩？一封信啊？幅畫俾你。送幅畫俾我？係十分之美好。就係呢個壽司啊？係呢個壽司，唔係其實壽司入邊咧有我畫嘅，個壽司就係人哋 design。我啲面等先。多謝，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幅畫。你哋呢個畫都即係襯你嘅喎，中意喎。因為我知道家姐你好中意畫畫，咁所以就我係花咗好多心思咁就。睇得出啊，應該畫咗好耐㗎啦。Thank you， 多謝多謝 ，Thank you。我想講咧，同你唱呢首歌咧，即係唔知有一種亂倫嘅感覺，即係好奇怪嘅其實咧，因為我之前同佢唱過《十分愛》啦，都喺個音樂節目上面，即係咧唔想望佢唱㗎，即係覺得嗰種感覺係咧，即係因為佢真係俾我感覺，我真係當佢細佬喎。你明唔明？因為我哋拍咗，大家知道我拍咗2部戲啦，佢都係做我細佬。我覺得我哋好有呢個子弟緣，我真係當咗你我細佬㗎啦。我都係當你家姐㗎。係啊，好啦，就決定啦，我哋台上嗰啲叫咩啊？台上咩？台上結咩拜結拜。結拜好，結拜。因為咧，佢真係Jeffrey 真係一個我非常欣賞嘅小朋友，我當你係。因為佢係真係，因為大家都知道，佢嘅口頭禪係咩？辛苦晒大家，唔該晒大家，辛苦。因為佢真係好有禮貌、好乖嘅一個男仔，同埋即係呢樣嘢都唔緊要，即係好少咁乖、咁靚、咁有禮貌，係咁靚仔噶嘛。即係你係非常。家姐我都想再講多次，你真人係靚過相鏡。即係上鏡係上鏡都十分之美好，即係只不過真人係哇！大家係咪啊？咁你哇一聲嚟聽下先啦。你就上鏡人真人都咁靚仔啦。係咯，咁啊多謝你做我嘉賓啦。多謝家姐邀請。因為即係我好想，因為咧我即係今次個 show 我都請盡晒所有朋友啊、好朋友啊、家人啊咁。咁你呢位家人我點可以唔請咧？係咪？大家入場睇紅豆未？喂，唔喺度宣傳電影都好嘅，其實係啊，票房麻麻地啊，支持下香港電影啊，大家幫手啊！其實而家在場嘅所有人，大家都買咗飛，唔識得，都幾好啊！唔錯，你哋唔睇都買張飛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多謝你幅畫 ，thank you。咁啊，交個台俾你咯喎。好。咁我就落去練習啦，好冇？好啦，你小心啲啊。拜拜。拜拜，交個台俾 Jeffrey，俾多啲掌聲。